好咁啊，恒指啦，咁啊4月3號啦。好咁啊，跟住好快，日線圖啪啪啪咁喺呢度啦，咁喺上面咯。跟住上面而家喺個頂啦，唔使諗啦。咁跟住啦，而家咧就係4小時圖啦。咁而家變相佢碌到落呢個嘛，個價格喺度嘛，好快。咁啊，一定係睇呢個底啦。咁啊，跟住呢段咁樣升係一段橫行型嘅上升動能，橫行型嘅上升動能。咁變相啦，成劈嘅橫行就喺度啦。OK，呢條線之上嘅下跌個起點個出身係趨勢嚟嘅，趨勢型嘅，去到呢個618都係，呢個 overlap 咗少少，跟住下面呢度就係橫行具方向嘅，不過就向下啦。OK， 具方向下嘅，即係上面係一個趨勢嘅 area，去到呢個 overlapping 都係，跟住下面就開始下行震盪，一橫行嘅 area 啦。咁而家變相啦，上係上升係一個橫行型嘅動能啦，因為震上去噶嘛。獨立嚟睇佢可能係趨勢，成劈嚟都成個橫行下，考量佢係橫行，即係成劈佢係考慮呢個係橫行啦。好，跟住趨勢啦，跟住橫行落嚟啦。咁而家撈 high 撈啦，近期嘅一啲4小時圖嘅支持阻力位咁啊，呢啲啦，拱翻上少少啦，兩支針拍喺度啦。跟住下面係呢啲咁嘅禁區啊，呢啲咁嘅位前底，呢啲咁嘅腳，呢啲位啦，平底啊。OK，咁跟住啦，變相啦就係咁喺呢度啦。咁變相咧就係而家呢一段咁樣打落嚟，呢一段係咩啊？呢一段嘅 momentum 個 component 係上強下弱嘅，上強下弱同上弱下強係兩樣嘢嚟㗎。上弱下強可以係終結段，上強下弱嘅話，呢度係動能嘅橫行，呢度都仲有少少趨勢嘅，即係兩種唔同嘅兩種唔同嘅 arrangement 係唔同啊。OK，咁跟住啦，呢度啦就係咁樣寫咗落嚟之後啦，咁變相啦，短期裡面4小時圖一個震盪嘅區域就鎖咗喺個 area。但係我哋知道呢一個 momentum 佢係由下震開始咁樣射落嚟嘅，佢唔係之前唔係趨勢型嚟嘅，佢係趨勢變橫行，橫行之後佢咁樣射一段落嚟嘅，即係佢橫下之後射一段落嚟，咁你呢個就會弱啲咯。對比起呢個同呢個兩個咧係兩個 level 嚟嘅，簡單嚟講就係好。咁變相啦，1小時圖。咁我知道啦，成嚿嘅橫行 range 而家短期擺咗喺度啦，即係前面知道個大浪，知道個分數嘅大圖分數嘅優勢，然後跟住咧就剩翻落嚟呢嚿嘢。好，呢嚿嘢咁啊，直接喺入邊啦。呢個係震盪型上，震盪型啲，震盪型上，震盪型啲。呢個係具趨勢咁樣上，但係 low 一 low，low high，前在係 low high，係啦，呢個嘅 low high，即係呢個前在呢個 low high，呢段。回調過深，唔係趨勢橫行。OK， 咁樣，咁呢度啦跌落嚟啦，都係震盪型啲嚟嘅，震盪型啲嚟嘅。咁變相啦，呢度冇咗趨勢。OK， 佢而家俾個下面呢個禁區 block 住啫嘛，只不過係。咁跟住呢度啦，呢度係分開三段，上邊呢段係趨勢型嚟嘅，即係起點啊！呢個起點係趨勢。呢段有動能係趨勢，但係回調唔係趨勢。呢個係下站。而家呢度咁樣寫落嚟，呢個係第二段，呢個係呢段係第三段，道理呢個第三段，加埋係第三段。由於第三段係震盪，所以呢個係震盪型嘅橫行頂喺度。係啦，而家暫時嚟講就係呢一段嘅 low high、low low、low high，而家呢個係 low low，呢三段加埋 low low，咁所以睇下佢今日咧會係點樣啦。即係呢個係個短期裏面嘅阻力。咁如果呢度再穿嘅話咧，下面都吉吉地嘅，應該都飛飛地。咁睇埋嗰個牛熊咧，上面係234，上面係23450，下面係229，23450、229、23450喺上面啦，229啦喺下面。下面咁樣落咗去先講咯，係啦，29、28、27、26、25可能飛咯，即係可能係飛咯，白咁樣飛咯。唔好可能，即係純粹只不過係最近期呢度啦。22跟住上面係咩啊？上面係23450咯，23450，係就係咁樣。
咁所以變相啦，都係呢啲咁嘅 low high low low 咁樣，睇下佢向下嘅話就做佢向下，咁大致上係。